劃，因你令我今天能像個爸爸。孩子，孩子，忘記世界規限，一切讓我分擔，由我負責。年年長路沿途是你，任世間每秒幻化，但你的手付出仍無限。從旁來學如何像你，為愛的背上負擔，付一切努力，只要為他。啊，以為個業主講下啫，估唔到真係玩到咁大，佢突然間告你喎。最煩啊，就係見波俾人盤問啊嘛，阻住我揾食嘅時間，我驚你俾人釘牌啊！做咩啊？你驚啊？喂，踩屎！中環邊有咁大嚿屎嘅？哇！搞錯啊！六合彩又唔見個中。喂，係咪你同你個仔八字唔夾啫嚇？跟翻你之後，我用嘢水咗佢。點解話我仔啫？我唔係，即係話我仔黑我啦。啊唔係。咁個仔黑我都心甘命抵㗎啦，係咪？我唔話你話啲屎，哎呀仔我。O K 㗎啦，陳生，多謝晒。喂，陳生，喂，上個禮拜打俾我話要半山複式嘅，我揾到啦。已經簽咗約啦。你同事 Helen 做嘢好交代，唔係佢話俾我知，原來你已經俾人釘咗牌。我俾人釘牌？陳生啊，你趕時間你就先啦。嚟我哋電話聯絡好唔好啊？多謝晒你啊！我哋再見。哇！你踩屎啊你，咁鬼臭！周圍同人講話我俾人釘牌，而家未釘，但係將來會釘㗎啦。呢啲咁嘅事，遲早你都要習慣下㗎啦。你都好毒嚇！我讀得過你，全世界有邊個唔知道你暗中 keep 起晒業主嗰啲鎖匙唔放俾我同事啊？啲業主降咗價，你又唔 update 上電腦，點解啊？係咪想留起啲筍盤唔益人啊？最毒嘅就係點解啲客打電話嚟揾我，你話我有白事，有排都唔放低工，你咁嚟搶我啲客？我衰得過你啊！鼓山嗰個單位我獨家嘅，你無啦啦擺上網話放租啊！明明層樓係死過人嘅，你一啲都冇同我大家講過，啊衰得你嘅你真係。Michael，Helen 㗎，佢搶我啲客啊！係我叫 Helen 跟嘅，你依樣係地監局嘅紀律研訊，好多客 call 你唔到，你教我點做 ？Helen 幫你做埋你嗰份，你仲好意思怪佢？佢幫我，佢賺我啲傭啊！誒，我唔理，最緊要湊得掂啲客。高預廠啊，唔失寵啊！收嗲！喂，你想激嬲我啊？哎呀，真係冇咁易啊！試問我又點會喺一個就嚟斷氣嘅人身上再踩到腳㗎？哎呀，真係唔好意思啊！我又見客啦。啊，不過呢個係我嘅客，唔關你事啊。真係輸得佢，真係你話，即係嗰個牌一定要保住，仲有最後機會。Yo， Baby， 翻老師，執埋嘢走啦。小林姐，洗手未啊？洗乾淨咗啦。幾時洗㗎？幾時洗？唔記得咯。洗多次嚇？翻老師，微波爐，名牌子嚟嘅，請少啦。仲有啲海參啊、花膠啊、鮑魚啊，不過最緊要呢樣嘢，預祝你新年快樂。你講夠未啊？睇下你夠唔夠嘅啫。除咗個微波爐之外，其他嘢我都唔會要㗎。你淨係個微波爐先啱嘅。你唔好誤會啊！個微波爐唔係我要，係間屋要。將來我搬走之後咧，我都會留翻低個微波爐嘅。唔係咁嘅原意喎，只不過係想你開開心心收咗呢份厚禮去啫喎。點解咧？因為我就好希望你上到地監局嗰陣時落口供輕手少少。你想我幫你俾假口供？
我冇咁講過。我諗你諗都唔使諗啊！我做老師咧唔會講大話嘅，只會實話實説，唔會加多亦都唔會減少。我唔係叫你講大話，只不過想你避重就輕啊。阿谷生啊，即係一個人隱惡揚善係一種美德嚟㗎嘛，係咪？阿谷生，你到底明唔明白個問題嘅核心喺邊度啊？我梗係知啦，個核心咪就係你咯。你點會將個責任推喺人哋度㗎？成件事因你而起㗎，你操守有問題啊！我已經對你好寬容㗎啦，本來諗住去報警告你訛騙啊！哇，使唔使咁勁啊？咪你老師嚟嘅喎，你都會教啲小朋友點樣去寬恕別人啦，係咪？如果小朋友犯咗錯嘅話，我會教佢承擔責任，接受懲罰。係啊，我失業啊，我衰咗，但個仔要同我一齊捱嘅咯。你睇到佢幾乖嘅啦，你忍唔忍心睇住佢從此被摧毀？佢個 future 玩完嘅啦 ，it's over。你知道就好啦。大人做嘅嘢咧，小朋友係會跟住做㗎。你係谷少南嘅爸爸，更加應該要以身作則啊！你教我啊！唉，真係搞笑。阿爹哋走翻嚟啦，執好嘢未啊？執好啦。走得啦喎。OK。拜拜，輝老師，拜拜。爸 B 攞衫啊！爸 B 攞衫啊！你究竟講緊咩啫？大個仔啊，大聲啲得唔得啊？我唔知你講乜。咦，你講咩啫？你講。冇嘢啦。喂，連生，係啊，抉擇嘅哥啊。我就係知你以為我冇做啦。有做，梗係有做啦。全能嚟嘅啫嘛。係啦，放心，我幫你夾住。多謝。喂，靚仔，唔好玩水。我唔係玩水啊！石東，嗱，我將佢寫咗所有我 client 係業主嘅資料俾你嘅，你快啲幫我揾多啲盤，砌得幾多得幾多啊？萬一釘牌點算啊？咁我啲穩定啲谷種噶嘛，係咪？Susan，係你喺我寫字台嗰度第3個櫃桶下邊第3個，3隻手指，32GB紅色，16GB個橙色。8GB嘅綠色，我要8GB嗰個有晒 client 資料嘅，唔係橙色係綠色，綠色嗰個係啊，卡，我打翻俾你，三仔，你揾咩咧？冇嘢啊！冇嘢啦，你手擺喺後邊，收埋啲乜嘢？冇嘢冇嘢，快啲攞出嚟。都話咗冇嘢咯。搞錯啊！流咁多血，做咩咁曳啊？喺度玩鉸剪？我冇玩鉸剪啊，我整親子勞作啫嘛。親子咩話？親子勞作。攞手指嚟啊！揦㗎，3、2、1，擺落少少。咩親子落咗要搞啲乜嘅你真係嚇？老師指定要家長一齊整㗎。咁你唔叫我陪你一齊整？咁我知你心情唔好，咪唔煩你咯。我係掹我自己啫。但係而家我又冇嘢喎。冇事，哈哈。咩親子勞作啊？係嘛？啊，我記得我細個有做過呢啲嘢，我幾叻嘅。2、3下手勢，我 Q 晒你啲同學。Let's go 嚇。拉屎一條啦，完成。睇下，仙女沙包。差唔多啦，先夠啦。嗱，睇下，有樹咧，有草咧，有花咧，有石頭咧，有水咧，符合晒你理想的花園個主題啦。所以話咧，你啲藝術細胞喺我度嚟，唔係你媽度啊嘛。咪三仔，你覺得呢一嚿嘢值幾多分10兆分。 10兆分啊？哇，好高分㗎啦！唔單止全班最高分啊，分分鐘攞去參展添啊！耶！睇住啲手指相左。好，早啲瞓。早唞。早唞。
阿爸，啊，你買咁多嘢嘅，等我幫你。唔使，我自己得噶啦。攞到腰都彎埋啦，我嚟啦。點解一次過買咁多嘢㗎？我要翻工，唔得閒成日買餸噶嘛，梗係要買定啲儲備噶啦。翻工？翻咩工啊？校工咯。無啦啦做咩校工啊？你等錢用同我講啊嘛。唔關錢嘅事，想為阿姨入學鋪路啫。又關讀書事？梗係啦。第一階段嘅自行分配學位申請，我哋已經要全軍覆沒噶咯噃。如果仲唔準備定，到出年1月嘅統一派位咧就遲噶啦。剩翻都唔夠半年時間，咁你話啦，我哋係咪要做翻啲嘢咧？所以你就做校工？係㗎，我聽人講咧，如果有家屬喺學校度教職員咧，有分家嘅。咁上次我哋面試嗰間咧，我查過麻麻地嘅啫。嗱，而家呢一間咧就真係 very good 啦。咁所以我就左託右託，就託朋友介紹我入去做校工。咁你又唔肯講大話啦，我唯有靠自己啦。原來呢啲都有分家㗎。當然啦。嗱，如果父母或者係哥哥姐姐喺嗰度畢業或者係讀緊嘅，都有分家。總之咧就越多分咧，機會就越大。點先啊？呢一份咧就係入學申請須知，你慢慢睇下。哇，網絡好似複雜喎。唔複雜，我全部睇晒㗎啦。你唔明問我得㗎啦。嗱，呢啲咧就係全港入學嘅概覽、面試天書，咁你要睇啦。嗱，仲有啊，你最好咧就係告1、2日假，我同你翻去鄉下，去中親會嗰度搞翻啲手續，證明你嘅祖籍係順德。我咩鄉下有咩關係啊？梗係有關係啦，因為呢間小學咧係順德會主辦嘅，咁你係順德人，當然有分家啦。嗱，仲有呢份統一派位申請表格，唔係1月先要填嘅咩？我上網下載翻嚟㗎。嗱，我啊同你揀咗30間最好嘅小學，咁啊將阿姨啲資料咧全部寫晒落去㗎啦。咁到你得到正式嗰份嘅時間，你照抄咪得咯。得一紮學校編號，咩學校嚟嘅？當然係最好嘅學校啦。點啊？你唔信阿爸？唔係，嗱，我想了解清楚先。咁如果真係啱阿姨嘅話咧，我照跟。好，咁好啦，你了解清楚咯嚇。不過記得簽名噃。仲有一定要係你簽名。一早就估到老爺會揀呢啲傳統名校㗎啦，所以我揀呢間咧係活動教學嚟㗎，功課少，用遊戲嚟學習，輕輕鬆鬆啱晒阿姨㗎。但係阿爸啱啱提我咧，要跟佢呢份填，要我簽埋啊，都唔知佢點解咁緊張嘅。梗係啦，你簽邊份就個話事權喺邊個度，你簽老爺嗰份啊，即係你聽晒佢話，個話事權咪喺佢度咯。嚇！我似咁冇性格，任人擺佈嘅咩？第二個就唔會，不過老爺啦喎。嗱，你想表示你唔會聽晒老爺話啊？搣咗佢啦。喂，唔係住。嗱，我都話咗你㗎啦。我唔係話要聽晒阿爸話，但係呢份 keep 住先，等我考慮下，研究下邊間學校最適合阿姨。小一入學作戰全攻略，喂，你使唔使咁誇啊？我以前嘅大女升小一嘅時候咧，都冇咁緊張嘅，而家個細仔簡直係打仗咁樣啊！喂，呢啲嘢交俾阿嫂做咪得咯？梗係唔得啦！阿 Carrie 好忙噶啦，下下煩住佢，你唔明㗎啦！你遲下結咗婚就知㗎啦。結婚咪搞啦！難得我而家咁 free，就算第時我真係結婚啦，我一定唔會生小朋友嘅。我嗰陣時啱啱結婚咧，都係咁諗㗎。小朋友嘅嘢遲下先計劃啦。我諗咩啊？工作為先，要拼搏，要升職，要加薪。而家，唉，中學嗰陣啊，你已經係偶像嚟㗎啦。理科成績係年年考頭3名之內喎。喂，我都係因為你啊，所以先加入呢間公司嘅啫。喂，我講過我一定學到你咁叻。唔係，不過學到你80咧，我都好開心㗎啦。黐線嘅，你做到嘅嘢咧，唔只有80㗎啦。啲 project 咧，你可以跟翻晒㗎啦。
喂，梗係唔得啦！我做你 assistant 就得，有你喺度啊，梗係睇你頭噶啦。咁冇我喺度咧？嚇！你講笑咩？公司冇咗你點得啊？我同出邊啊好多人都跟住你一齊跑嘅，冇你呢組，我哋實輸俾其他 team 啊！我諗你都唔出去食 lunch 㗎啦，我買 sandwich 俾你啊！哇，好啊，好，唔該。M， 喂 Duncan， 咁晏都唔食 lunch？ 阿媽幫我買。OK， 咁搏命 ，keep 住啊！ Duncan， 坐嚟，坐。哦係啦，9號山獨立屋個客咧，讚你嘅設計好好，跟得啲又夠妥當。都話阿媽同班同事嘅努力啫。咁你係 team leader 嚟㗎嘛，你帶得好，個客先至會讚㗎嘛。Duncan， 我想請假。哇，3個禮拜咁多？唔多㗎啦，你爭我足足2個月喎。嗱，上海恒山路咧就有個新盤，個客咧係舊客嚟㗎，佢指定要由你跟啊。阿 Matt 可以跟住先嘅啫。個客咧係信你，唔係信阿 Matt， 你先至係呢個 project 嘅舵手嚟㗎嘛。嗱，上次為咗趕嗰個新加坡 project 放唔到假啦，嗰個 project 之後再接多個，接完再接 ，Duncan 沒完沒了㗎喎。得啦，一係咁啦。嗱，你請假咧都係為咗陪屋企人啫。上海呢個 project， 你帶埋屋企人一齊去，機票、酒店、食宿入公司數。但係我原意唔係咁啊嘛。你都知生意難做㗎啦，早幾年公司蝕錢，好彩有你喺度撐住咋。依家公司個勢幾好啊，你唔好去破到氣先得㗎嘛。公司冇咗你唔掂㗎，你就當係幫下我啦。嗱，上海呢個 project 一完，我會同大老細講升職加人工。OK？我今日去旅行社 check 過，布吉有個團咧好啱玩㗎。你個假期一 confirm 到咧，我聽日就可以 book 㗎啦。啊，我哋不如去上海咯。上海好似唔係啱啲小朋友玩喎。你要上上海做 project 啊？阿 Duncan 叫我帶埋你哋去喎。上海做咩啊？睇你做嘢啊？唉，算啦，我都估到你老細唔幫人㗎啦。好彩我未同啲細路講啫，如果唔係佢哋又再一次失望㗎啦。喂，我同你講嘢啊！公司係咪冇咗你唔得㗎？其實請唔到假，我都好失望㗎。我又陪唔到你哋玩。呢沓嘢啊，我睇極都睇唔晒，揀小學點算啊？揀小學等我嚟啦！我想參與多啲啊嘛。你邊有時間啊？你講 project 我都冇覺好瞓，你邊有時間做埋啲咁嘅嘢啊？工作同家庭真係要2揀1。係啊，真係2揀1啊！咁你揀邊樣啊？算啦，我都估到你揀邊樣㗎啦。早啲瞓啦！媽咪啊！你聽日仲要返工㗎，瞓啦。Good night。少男仔，你個花樣真係好肉酸啊！我花樣一啲都唔肉酸啊！我爸爸同我一齊做㗎。你爸爸整到咁核突，你仲講呢？係咯，咁核突，好核突啊！我唔想你好核突啊！哇，我花樣藍啊！發生咩事啊？嗱，根據業主同埋租客證人嘅口供咧，谷志強先生，你作為一個地產代理嘅，你係應該明白到用2份唔同嘅租約去俾業主同埋租客簽，係一個極不誠實嘅行為。嗱，我坦白講，其實咧，如果個租客同我講話，如果咧
冇微波爐嘅話咧，佢就唔會簽份租約嘅。但係個業主又唔肯妥協，所以其實我係好亂，我諗住 OK， 唔好搞咁多嘢啦，我自己俾錢就算啦。阿谷生，你嘅抗辯理由好唔充分噃。好唔充分咩？其實真係微波爐有好小事嘅啫，大家唔好小事化大啊，係嘛？谷志強先生，嗱，由於你未能夠提供一個充分嘅理由，我哋判你即時停牌6個月。6個月有冇搞錯啊？喂，使唔使判到咁大，大佬？真係微波爐好小事嘅啫喎。嗱，如果你唔服判決嘅話，你可以向運輸及房屋局提出上訴嘅。梗係會提出上訴啦。微波爐啫嘛，又唔係焚化爐，又唔係核子反應堆，邊？郭生，不如你聽個電話再講。Sorry。喂，我係見家長。其實少男佢一向都好乖嘅，不過咧今次聽啲同學講，佢又擁同學又打同學，好彩咧對方冇受傷，而且咧家長亦都唔追究。你做乜嘢打人？高生啊，其實你要了解清楚點解你個仔呢排嘅情緒會咁波動啊？佢阿媽唔係香港，暫時同我住住先。其實小朋友一時唔適應咧都係好正常嘅，只要做家長嘅多啲留意翻就得㗎啦。不過一直以嚟我都留意到少男一樣嘢，就係佢有時講嘢咧會好大人㗎，價值觀都有啲偏差。其實小朋友好容易受大人影響㗎，所以我希望你平時可以多啲留意下，喺小朋友面前講嘢要小心啲。你等等，我個樣似講嘢唔小心咩？我邊忽似粗人？我似講粗口咩？谷生，其實小朋友係大人嘅一面鏡嚟㗎，所以作為家長嘅應該做個好榜樣。我諗你都係抽多啲時間了解下少男嘅需要啦。你行快兩步得唔得啊？打人哋又咁叻，你知唔知你累到我幾廿歲人俾老師鬧？人哋笑你兩句啫，你係打人。喂，大佬啊，咁頭先我俾委員會咁肥到一面屁，唔通我就打佢入醫院咯喎？垃圾嚟啫嘛！呢個唔係垃圾啊！唔係垃圾，垃圾係咩啊？我有份整嘅。做咩啊？我鬧你好唔鋸啊？唔忿氣啊？我都唔知你阿媽點教你，你幾時學得咁曳嘅？我真係對你好失望。係。咁早啊今日？今日要見家長，所以咪早咯。點樣見家長啊？你問下當事人啊。谷少男，做咩見家長啊？同老師講你有幾威啦，一個打10個。嚟，跟花老師入房。你入教員室等我。啊！我見你爸爸咧叫你做燒腩仔嘅喎，我可唔可以咁樣叫你啊？啊，其實你都唔係肥啫，點解你爸爸會叫你做燒腩仔嘅？我知，因為你中意食燒肉。嗱，而家呢間房咧就係得花老師啦，燒腩仔喺度喎。咁你可唔可以話俾花老師聽你發生咩事啊？唔好喊，花老師。谷生，唉，我個仔咧？我叫佢留喺房預備上堂。OK。佢冇嘢嘛？哦，喊咗場好好多啦。哦，喺你面前喊啊，反而分明係嗲你喎，唔嗲我喎。佢喺我面前咧死頂扮型。佢寧願嗲老師都唔嗲爸爸，你有冇諗過點解啊？佢知道我一定會鬧佢。原來你都知。因為佢老豆，我梗係會知啦。
咁你知唔知點解佢會喺學校推人啊？唉，嗰個老師同我講話，因為嗰個爛鬼手工，然之後同學唔知同佢講嗰啲乜嘢，佢就開始喐手咁推人哋。佢咁緊張嗰個爛鬼手工啦，係因為呢樣嘢係你同埋佢一齊創造出嚟嘅理想花園。你整得咁差，累到佢俾同學笑，佢係想維護爸爸先至會推人。其實個衰仔又唔需要咁認真嘅，即係俾人笑啫，又唔係少忽肉，係嘛？你真係咁樣覺得啊？講下笑啫，即係佢咁錫我嘅，我開心都嚟唔切啦。燒腩仔真係慘啊！有個好似你咁嘅爸爸。Excuse me， 咩意思？谷生，其實你平時咧係咪企喺度同燒腩仔講嘢㗎？係啊，有咩問題咧？同小朋友講嘢咧，最好踎喺度。嗱，你諗下，你咁高，佢咁矮，佢岳高個頭先望到你喎，咁你好似個巨人咁樣，所以怕咗你咯。要我跪喺度？咁踎都得嘅。我仔係小朋友嘅，我係佢老豆，我冇理由咒佢咒到咁嘅。唔係咒，係溝通。谷生，其實咧有時你諗嘢咧太過主觀啊，你應該用個心去聽下你仔仔講嘢。嗱，花老師，我想大家清楚一樣嘢，我係生意人，你都係生意人啦。我俾錢你咧，係嚟教我仔，唔係俾錢你教訓我。我明白，但我諗你都應該聽過家校合作㗎啦，即係家庭同埋學校需要同步去幫助小朋友。即係話，如果你喺屋企嘅爸爸同埋媽媽態度唔好嘅話咧，學校有個幾好嘅老師去教佢都係冇用㗎。你明我意思嗬，谷生？好多人驚咩？老豆，我哋去啊！我要㗎。同小朋友講嘢啦，最好踎喺度。嗱，你諗下，你咁高，佢咁矮，佢岳高個頭先望到你喎，咁你好似個巨人咁樣，所以怕咗你咯。我唔係話抌咗佢。老師俾幾分啊？50咯。50，一係就肥佬，一係高分㗎啦，點會中間加50分㗎？嗱，一係咁啦，我同你砌個100分嘅，到時唔俾100分你嘅，剝晒佢你啲牙。嚇！剝晒啲牙好痛㗎喎。唔痛剝嚟做咩啊？咁又係。唔痛啊？肚餓啊！想食咩咧？我想食漢堡包啦、薯條，仲有雪糕啊！梗係唔得啦，唔食唔得啊！係嘛？哇！你咁大汗呀？額頭又有，頸又有，揸住，Let's go！邊個仲要燒米片啊？可以。好啦，每人添啲啦。早晨。早晨啊，爸 B。爸 B 早晨。係。你尋日咁夜瞓，夠唔夠精神㗎？今日要 present 喎，梗係夠精神啦。爸 B 啊！我知啦，今日12點半去你學校講古仔啊嘛。都話爸 B 好記性㗎啦。梗係好記性啦。真係講得切。講得切，9點 present，12點半前一定去到學校。好嘢！爸 B 去我學校講古仔，好嘢好嘢。係啦係啦，你最幸福啦，快啲食啦。快啲食嘢啦！又話9點開始嘅，而家都遲咗成粒鐘啦，仲未嚟。阿乜？今日你 present 嚇？你先係 team leader 喎。呢個 project 由開始到而家，你跟足嘅，好多概念都係你嘅，所以由你講咧，絕對冇問題。你唔係冇信心啊嚇？唔係就 OK 啦。其實你都唔係第一次 present 㗎啦。之前北京嗰個 trip，你幫我講咗一半，講得好好啊。之但係個 project 係掛你名嘅，個客亦都指明話要你跟。如果由 present 嘅話，好似喺度搶功勞咁喎。係咪？
我睇好你升 team leader 㗎，你要藉住呢個機會話俾老細知，你就得㗎。OK，咁我試下啦。俾啲信心，你 OK 㗎？喂，Duncan，咩事啊？啊冇，我同阿 Matt 喺公司 stand by 啫嘛。咁樣啊？啊好啊，晏呢件啦，拜。阿 Duncan 話個客尋晚好夜先嚟到香港，唔想而家開會喎。佢話約我哋去西貢食個 lunch， 食完 lunch 先 present。咁我哋咪而家出發？個 lunch 我唔去啦，你同 Duncan 陪個客得㗎啦。喂，咁點得啊 ？Duncan 想你喺度陪個客喎。食 lunch 啫，我去唔去都冇所謂。總言之咧 present 之前，我一定攞翻嚟。喂 ，Maurice， 我會打俾 Duncan 同佢講㗎啦，俾啲信心，你得㗎。我個仔啊，而家冇心機翻學啊！佢話佢啲同學咧曳到死啊！最離譜嘅咧就係上堂食杯麵啊！吓，咁都得啊？都係自己懶，冇幫佢揾間好嘅學校，結果咧就派咗20幾志願，派咗間 Band 3個學校，又遠又差，啲老師又冇心機教，啲學生就冇王管，唉！常太啊，其實時間都差唔多㗎啦。如果常生趕唔切嘅話，你介唔介意代佢講故事啊？好啊，我嚟啊，唔該晒。大家好，我係嚟講故事嘅，我叫洪叔叔啊。好嘢，洪叔叔係我爸 B 嚟㗎。仲以為你趕唔切嚟添，你咁丟低晒公司啲嘢，會唔會有問題㗎？好大問題㗎，我陪唔到啲客食海鮮大餐啊！最開心係阿姨啊！你第一次嚟同佢講故仔。我平時都慣咗同啲客 present 㗎啦，但係原來同啲小朋友講故事好緊張㗎，但係好開心。你真係唔使趕翻去做 presentation。你之前問過我，公司會唔會冇咗我唔得？係得㗎，但係呢個家庭冇咗呢個爸 B 真係唔得。你睇下個仔啊，幾開心，係咁望住你笑啊！我之前陪佢嘅時間真係太少啊！由得佢啦，等佢自己處理。老師啊，常生，你咁忙都抽空嚟同啲小朋友講故仔，真係唔該晒你。唔使客氣。啊，係咧，Eugene 喺學校表現點啊？哦 ，Eugene 佢好乖嘅，都唔係成日扭計，但係可能因為細仔啦，所以都比較被動，同埋好多時要問佢先知佢想點。我見到佢好似唔係好中意同人玩喎。都係㗎，佢比較中意同自己玩嘅，同家姐嘅性格真係有啲分別。你都係家姐嘅班主任？係啊，我覺得我哋需要鼓勵 Eugene 多啲，等佢可以表達自己，同埋訓練佢，等佢獨立啲咯。唔該，老師。唔使氣。老師啊，嗱，你下次同小朋友講話唔好爭，大家一齊玩，知唔知？冇事㗎啦 ，OK，唔好喊啦，唔好喊啦。唔好意思啊，要大家等。唔緊要，我哋都係啱啱先至開始嘅，講得切啦。
唔好意思啊，龔生，頭先陪唔到你食 lunch。係食飯呢啲係好小事。阿登騰話你屋企有啲事喎。哦，係啊，我個仔間學校有啲事要我處理啊。唉，而家啲細佬哥咧讀書係好緊要，我係爸爸，係我都好明白㗎。Thank you。OK， 兩位龔生，我哋開始啦，好嘛 ？OK。今次呢個設計主題咧係簡約生活，我哋呢個項目咧就由阿 Matt 設計嘅。喺呢個時候，不如請阿 Matt 介紹一下，有需要嘅話我再補充。好。咁咧呢個 project 咁咧就係有呢度啦。多謝兩位龔生。呢個簡約概念咧係好符合而家新一代嘅要求，最重要係減低成本。係啊，我之前都揾過幾個設計師，不過都唔啱心水，我都好後悔冇聽爸爸講，一早揾你哋，所以都嘥咗好多時間。其實最重要咧，都係兩位揾到自己中意嘅設計。簡約設計呢方面咧，阿 Matt 好有研究㗎。今次好多概念都係佢諗出嚟嘅。後生好為，多謝兩位龔生俾機會啫。阿 Matt 仔咧係我哋公司最年輕嘅首席設計師，兩位龔生多啲俾機會佢啊！一定，多謝。阿 Matt 有冇嘢啊？好啊 ，Marius 一齊啊！哦，唔啦，仲有啲手尾要跟，下次啊。誒，送兩位龔生。好啊，兩位龔生請。可唔可以傾兩句啊 ？OK， 有冇房？哇！你今朝冇陪到個客啊？好彩佢哋冇責任啫。OK 啊，佢哋好 buy 阿 Matt 嘅設計啊。頭先表現唔錯啊。OK 啦，不過都係唔及你好噶啦。你要俾多啲機會佢㗎啦。如果唔係，點接我棒啊？哇！你講到好似想退休咁，唔好嚇我先得㗎。你真係唔做？點解？因為有一件更加重要嘅事要我去做。監督住我咧，好大壓力㗎。我欣賞緊咋，有幾入型入格喎。第時唔做建築師都可以做廚師啊！你想去轉行？最緊要你唔會忙到翻唔到屋企就得啦。喂，點解你今日咁有閒情逸致喺度玩煮飯仔㗎？幫我攞嘢出去啦！阿姨，快啲過嚟食飯啦！哇，好香啊！我可唔可以食一嚿啊？我都想食。唔可以偷食咁冇禮貌㗎喎，要等埋爺爺㗎，知唔知啊？嗯。喂，爺爺到啦。呢度。阿爸。誒，你最近做咩啊？老爺，你隻腳冇事啊嘛？爺爺，你隻腳痛唔痛啊？我幫你搽跌渣酒啊。係啊，乖啦乖啦，爺爺冇事嚇。食飯啦，食飯啦！爺爺食飯，爸 B 食飯，媽咪食飯，大家人食飯。哎呀，聽日仲要翻學㗎，早啲瞓啦。OK？知道。Good night。Good night，阿姨。知道。早啲瞓啦。咩啊爸？你隻腳點整身㗎？我冇。今日喺學校度搬個花盆，咁唔覺意扭親下啫。老爺，你年紀都唔細㗎啦，做嘢咁辛苦，唔好做咯。嘿，你估我好老咩？不過呢份工咧，我都唔打算做噶啦。之前諗住第二次都會計分噶嘛，點知唔計噶喎，嘥晒我心機。算啦，爸，唔好搞到自己咁辛苦啊！唔使驚，我已經要揾到一個唔辛苦嘅方法噶啦。念書啊，聽日你陪我去銀行，我要開張50萬嘅本票。咁多錢做咩？香港咧而家有好多騙案，專呃啲老人家㗎，老爺你要小心啊！哎呀，你唔好成日老人家咁啦。我知有間名校啊，嗱，只要我哋咧買50萬嘅定期票據，咁就有一次面試嘅機會。即係用50萬嚟買個學位翻嚟啊？太貴啦！唔貴，都唔知幾多人爭啊！我驚遲咗入票添啊！阿爸，你幫阿姨揾學校已經好辛苦㗎啦。嗱，有呢件事交翻俾我。哎呀，你咁多嘢做，
邊有得閒搞呢啲嘢咧？唔係啊，以後我大把時間啊。咩意思啊？我辭咗職啊！嚇！嚟緊半年咧，我會將成擔心機幫阿姨揾學校。你哋可能覺得呢個決定咧好突然，但係咧我唔係一時衝動㗎，我諗得好清楚㗎。阿爸，我知你為我付出好多，我有嘅所有嘢都係你俾我嘅。我讀到書，做到建築師，咁你又辭職？係，我份工作各方面好順利㗎，但係我付出個代價好大嘅。我每次出完出翻嚟之後，我錯失好多嘢。阿姨佢第一次甩牙仔，佢學踩單車。阿一佢升小學，佢朗誦比賽攞冠軍。我全部冇參與過㗎，全部都係媽咪話翻俾我知嘅。我唔想再錯失佢哋任何嘅成長過程啊！咁你可以盡量減少啲工作量，多啲陪兩個仔女嘅啫。我唔係冇試過啊，但係真係行唔通啊！呢個決定我下咗好大決心先做到㗎。阿爸，我唔係唔信你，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幫阿姨揾學校先係最好嘅決定啊！你唔使再講啊！我咁辛苦栽培你，你而家湊仔有工都唔做，你離晒大譜啊你！阿爸，你聽我講先啦，唔好拉住我。如果你唔收翻呢個決定咧，你唔好叫我做阿爸。阿爸。孩子，孩子，來聽聽你的話，將你內裏心聲傳贈我好嗎？孩子，孩子，忘記世界規限，一切讓我分擔，由我負責。綿綿長路沿途是你，任世間每秒幻化，為我點起路燈如無法。從旁來學如何像你，為愛的背上負擔，付一切努力，只要為他。爸爸，爸爸，能叫你放心吧，因我活到今天，成就也。